觀塘 APM 60歲嘅婆婆同一個6歲都未夠嘅小朋友咧去打過啊？唔係啊，係佢打嗰個小朋友。其實呢件事應該係咪一面倒？應該都知道係個婆婆唔啱啊，但係唔係喎，竟然有人覺得婆婆係自衛嘅啫，婆婆係保護自己嘅，因為咧先撩者賤啊嘛。咁既然對家妹妹個媽媽即係激到佢火嚟，咁冇理由唔出手㗎。咁啊還拖啦咁樣，係咪真係咁樣就解決到事情咧？大家好，我係呂校長啊。咁啊，尋日咧就觀塘 APM 嗰個事件真係好爆啊！我睇到嘅時候，我直情我睇緊啲咩嘢啊？咁得人驚嘅，點解？咁啊到今朝咧，所謂有一個前傳就出現咗。咁咧就有啲網民就話：喂，你睇清楚點解婆婆咁嬲啦？有原因㗎。咁佢其實屬唔屬於即係self defence 啊？即係都係想保護返自己啊，或者係因為保護自己所以要出手啊咁樣樣。因為咧人哋出手先㗎，佢純粹係保護緊自己啊咁樣。咁呢樣嘢都唔係好成立㗎啦。咁我或者喺我角度入邊咧，有3個位咧，我特別留意嘅。第一個咧，亦都係我最覺得重要嘅，就係2個小朋友嘅陰影啦。一個大啲嗰個女仔咧，佢就自己佢冇諗過咧，係會俾個大人打，仲要係結局係俾一個唔係屬於自己嘅家庭成員打。咁呢個係有啲唔同嘅。譬如話，如果你曳，阿媽好嬲，佢真係好激氣，冚咗你一巴嚇。尤其是我哋細個年代咧，係有冚一巴呢樣嘢。咁你就好委屈啊，係咪？喊啦咁樣樣，但係你會企定定喺度。但係你係人哋走埋嚟嘅時候咧，呢種攻擊同襲擊咧係一種估唔到嘅驚㗎。而我睇翻呢個婆婆個孫啦，嗰個其實都驚㗎。咁個婆婆都攬住佢㗎。但係咧，因為嗰個係再細啲嘅。其實2個小朋友喺度即係爭個波又好，嗌交又好，甚至係2個小朋友打交都好，都應該冇可能演變到變成大人嘅 MMA。呢個係一個不能夠接受同埋好冇文化嘅一件事。而家唔係嗰啲小朋友咧揸住啲棍嚟勾你啊、打你啊、攻擊你啊嘛，係咪啊？甚至係小朋友都冇用到粗言穢語嚟去擊倒你啊嘛。就算有咁，嗰個係個細路仔。即係你要知道咧，你蝦人，仲要蝦個細路仔係一件好奇怪嘅事，仲要係你應該係一個，即係應該係都做咗咁多日人啦，咁點會咁嘅咧？嗱，2個小朋友咧，佢見到呢啲情況好爆破，你諗下，由佢哋2個爭嘢，到有大人嗌交，到出手。到擁嚟擁去，仲要係停唔到，控制唔到。佢見到大人控制唔到自己情緒，跟住再有人走出嚟幫佢哋手，再上十字車，即係你成件事嗰個印象，即係你大概去諗，哇！我屋企人係咩人嚟㗎？點解我啲屋企人咁野蠻㗎？我第陣時面對呢啲情況，我會點啊？呢個係一個我覺得最不理智，即係父母應該一定要留意好唔理智嘅一個行為。咁第二樣嘢咧，就係有網民話，其實個婆婆係情有可原嘅，因為咧佢係俾人打先嘅。咁我假設，因為我睇唔到呢條片啦，我睇到條片就係個婆婆打小朋友啦。我假設呢個係真嘅，有個前傳嘅，就係咧嗰個小女孩個媽媽咧就去鬧嗰個婆婆，話出言激佢啦，我估應該激佢啦，哇！甚至係走埋去擁佢，甚至打佢。咁如果個女人打另外一個女人，咁你就算還擊都係打翻個大人㗎，點解你會打個細路仔咧？咁你打個細路仔，你呢個好毒啊！即係呢個真係好毒啊！我覺得，因為你冇理由即係去恰嗰個㗎嘛。咁但係佢覺得你最痛嗰下就唔係你，就係嗰個。即係
我報仇咧，我就唔係報喺你度，我報喺你啲仔女度。哇！呢個我就覺得個心底嗰個情況真係好嚴重，真係好得人驚。第三咧就係，如果當個婆婆咁不理性嘅時候，點解個女唔係制止，而係繼續你見到佢個身體語言都咁凌厲咧？呢個就係即係三代人最鎮定，可能係個小朋友，其實唔係最鎮定，係嗰個係驚緊。你另外兩個就做咗出大龍鳳，而呢個大龍鳳係只會令到小朋友蒙羞。點解會咁唔理性咧？即係你鬧已經夠衰㗎啦，OK？用粗口鬧就好衰啦。鬧人又唔啱啦。你鬧你覺得個細路仔唔啱，你咪同人哋個家長講話，喂，你細路仔唔啱啊！嗱，你而家蝦我個孫啊！而家你點教仔㗎？你俾我個你點教仔㗎？OK？咁你唔滿意係點樣咧？走咯！如果佢唔走，你走，係啦。咁你話唔係喎？喂，嗰度我玩先㗎喎，我要留喺度。有陣時有啲嘢你睇下邊樣嘢重要啲咯？你睇下你玩重要啲啊，定係你想個小朋友減低小朋友傷害最重要咯？呢個同上次即係睇戲嗰單一樣啫嘛，即係你覺得邊樣嘢重要啲？你覺得我暑假去睇戲咁啊，梗係有危機啦。咁但係問題就係你暑假係咪唔睇戲啊？咁又唔係。有小朋友嘅情況，我覺得父母永遠都要做得精明啲。即係你如果唔精明，你做一個蠢嘅父母，你結果你細路仔都會蠢。你細路仔蠢嘅時候，你第陣時你叫佢點樣去處理同類型嘅事件咧？打，揸住把遮打，唔得㗎嘛，用雨傘，知唔知啊？千祈唔好啊！